中國人都有一句説話，就係種善因就得善果，即係希望我哋每個人都能夠有一個美滿開心嘅結果。不過問題就係我哋都係一般嘅普羅大眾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到嚟胡思亂想快活人生。今個星期咧，想同大家講下關於因果呢個咁嘅概念。我諗因果呢個講法咧，喺我哋中國人嚟講一啲都唔陌生。我由細到大咧，都聽好多老人家講到話，惡有惡報，善有善報，若然不報，時辰未到。所以我哋行事為人咧，都需要好小心，因為我哋每一個行動、每一個諗法都會成為我哋未來一啲嘅結果嘅原因。所以佛教裏邊有一句説話就係眾生為果，菩薩為因。意思即係話咧，我哋一般普羅大眾咧，都成日都係注咗嗰個唔好嘅結果，避免一個唔好嘅結果而嚟到去行事為人。呢個係讓我哋陷喺一個恐懼嘅裏邊。而一個菩薩咧，佢就係好小心自己每一步唔好種下啲惡嘅因。出發點唔係恐懼，而係一種慈悲心。所以我哋中國人都有一句説話，就係種善因就得善果，即係希望我哋每個人都能夠有一個美滿開心嘅結果。不過問題就係我哋都係一般嘅普羅大眾，我哋有陣時真係喺思想或者行動嘅出發點嘅時候，有陣時都冇考慮咁多。以至我哋好多時，無論係思想或者行動上高咧，都形成咗啲嘅習慣。所謂習慣就係我哋唔需要再細意思考，而係好直覺嘅咁嚟到去有啲嘅反應。善因善果，我哋當然唔去處理啦。但係一啲唔好或者係負面嘅，無論係情緒或者係結果都好咧，我哋都係要需要注意，因為一個唔好嘅因，佢會導致一個唔好嘅結果。而唔好嘅結果，卻往往就係成為咗未來負面結果嘅原因。因果果構成咗一個負面嘅循環。呢個就好似喺基督教聖經加拉太書嗰度有一句説話：人種嘅係乜嘢，收嘅就係乜嘢。意思即係話你投入一啲菜嘅種子，你得到嘅就會係蔬菜，就唔會變咗蘋果或者香蕉。所以縱使我哋有一個不自覺嘅負面循環都好，我哋點樣可以唔讓呢個負面嘅因果循環繼續落去呢？今個星期我就想同大家嚟到去分享一個小小嘅技巧。我諗相信一啲負面嘅情況出現嘅時候呢，我哋都會有一啲自然嘅反應。舉例，大家嚟試下，我哋舉例啫。譬如話我哋今日失戀，又或者我哋失業，又或者咧我哋啱啱虧損咗一大筆嘅金錢，我哋通常嘅反應會係點樣呢？可能係傷心啦，可能係憤怒啦，有林林種種嘅負面情緒出現。甚至我哋身體語言上高都係會垂頭喪氣啊，有啲人會潸然落淚啊咁樣。大家嚟試，如果你真係遇到過有朋友係咁嘅經驗嘅話，你會發覺無論你用乜嘢語言嚟到去安慰佢，你會發覺咧都係好難做到。甚至咧，如果我哋自己親身經歷嘅話，你會發覺種種我哋知道嘅理由咧，其實都好難即時令到我哋脫離咗嗰種負面嘅狀態。咁當然，如果你有睇開我個頻道嘅話，咁你應該都學咗好多小嘅技巧嚟到去處理。不過今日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新嘅技巧。呢個技巧咧就有少少阿 Q 啦，同埋有少少黐黐地嘅感覺嘅。就係由呢一刻開始咧，你去練習，無論遇到任何咩事都好，無論係嗰件係開心嘅事也好，係一啲負面嘅事情都好，我哋嘗試只係做一個反應，就係 yes yes 咁樣。你試下，如果你今日有個朋友，佢同你講佢失戀，你喺佢面前話 yes 咁樣，你會發覺佢即刻由傷心咧變咗憤怒，係咪想揼你？你嘅情緒係即時轉換嘅。當然我唔係叫你咁去安慰人，而係話我哋用呢個 yes 咁嘅揸埋拳頭，好有力咁講 yes 咁，
你會發覺你整個人嘅狀態咧係好難跌入一個負面嘅狀態，無論係傷心也好，係抑鬱都好，你發覺好難。甚至係如果我哋真係親身去經驗緊呢啲咁嘅負面情況嘅時候，我哋做咗呢個咁嘅動作，嗌咗咁嘅 yes 之後咧，我哋自己都會有一個好奇怪嘅感覺，因為你發覺你好難去繼續傷心落去。因為喺頭腦上係好唔合理，因為明明我哋遇見一啲係傷心啦，係有損失嘅事情，我哋仲話 yes 嘅喎，個狀態嘅反應咧係同我哋遇緊嘅事情咧係唔協調。但係正正係呢個唔協調咧，係打破咗我哋繼續喺呢個負面嘅因果嘅循環裏邊。而呢個 yes 咧就構成咗我哋脫離咗呢個負面因果嘅循環一個契機。以至我哋嘅人生軌跡係轉向一個新嘅方向、新嘅向度。呢一刻，你係咪覺得好唔合理咧 ？Yes， 你嘅感覺會係點？不妨勇敢啲去試下呢一個咁騎呢嘅方法，睇下可唔可以幫助我哋自己活得更加開心快活。今集嘅內容我就講到呢一度。如果中意今集嘅朋友，請你喺下底按讚、訂閱、留言、分享，同埋撳埋隔離嘅鐘仔，咁有新片發放嘅時候就可以第一時間通知到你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